鏡頭上面睇到呢一個小朋友咧，好似好忙碌咁啊！但係其實咧，佢除咗咁樣樣之外咧，乜都唔識㗎啦。啊，即係喺我隻手度咧，唔係諗住飛上我個頭咧，都冇嘢好搞嘅。你睇佢唔喐嘅，就嗰對腳啊，唔係好懸跳下行啊咁嘅。除非擺上台面咧，冇嘢抓住佢就會揾我個頭嚟飛嘅啦。啊，咁就毛都未出齊嘅，佢就啊可以睇到咧，呢啲位咧係未有喐啊，未有毛嘅。啊，你真係過嚟啊！可以睇到佢背面咧，嗰啲毛都未出齊嘅，就似乎呢個年紀尚輕啦，但係啲羽毛就出晒㗎啦。哎呀，咁就嗱，好嗰啲毛都未出齊啦。平時就好活躍嘅，今日咧更加活躍，因為你一捉住佢咧，好輕手都好啦，佢都係即係始終對呢啲咁嘅爪捉呢啲就比較敏感啦嚇。始終雀仔我都明嘅，唔同狗仔貓仔，咁就飛去邊咧？細細粒，你睇佢個頭咧，係咪要食啊？俾你食啊！嗱，淨係識得咁樣嘅啫喎，唔識得即係捉入口嘅喎，然後就唔理㗎啦。你睇佢想點咧，老細？除非好肚餓咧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唔會自己去擔嚟食嘅。唉，呢隻嘢真係，即係令到我咧好頭痛啊！又唔識得自己飲水，走埋添。好啦，錄到呢度啦。